大家好，有我 Pro 76嘅小生啊，今日嚟到我哋 studio 咧，就係之前有好多影片咧，都好多師兄留言啊，叫我評測嘅 TCL 嘅 C8K 啊，一個 premium 嘅 QD Mini LED 電視機啊。今次嚟到我哋呢度咧就正啦，65寸嘅型號啱晒咁多位師兄咧入屋嘅。咁呢部電視機咧，我驟眼睇咧喺嗰個畫面上面的確係幾唔錯，而且咧今代嚟講咧，佢仲打住啊挑戰呢個 OLED 嘅黑位嘅一個口號喎。咁究竟呢部電視機嘅效果係點咧？即刻同大家實試一下嚟。好啦，未同大家開始實試之前咧，提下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撳鐘仔撳全部，咁我哋有新嘅家庭影院、Hi-Fi 耳機同埋 gadget 嘅評測都可以即時通知到你嘅。嗱，喺我身邊呢一部咧就係 C8K 啊，今年嚟講咧應該係香港嘅最旗艦嘅一個 4K 電視機啦。咁依然咧都係用上佢哋 QD Mini LED 嘅技術，不過喺面板上邊咧就唔同晒啦，因為咧佢哋換上咗一個全新嘅面板啊，叫做 Crystal 嘅 WHVA 面板。咁呢個面板咧喺個黑位嘅實淨度同埋呢一個防滲光咧係會做得更加之好嘅。嗱，電視嘅音響方面咧，我哋見到機背咧就有兩個嘅低音震子啊，咁而字樣咧就唔同咗啦喎。今次咧就換上咗呢一個 Audio by Bang & Olufsen 咧，就做翻呢一個嘅專業調音啊。咁喺呢一部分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實試一下噶。見到咧佢嘅機背咧就多咗兩粒唔同嘅單元啊。咁究竟聲效又係點咧？今次亦都會同大家試埋嘅。咁啊，另外仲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啊。咁不如而家先同大家講下呢一部機嘅機身外觀同埋啲 input 位究竟係點先。咁我哋一睇到呢一部 C8K 嘅外觀咧，就用咗呢一個銀色嘅一個邊框啊。咁但係咧呢一個面板咧，就其實除咗係頭先講黑位強勁之外咧，亦都有一個 Zero Border 嘅一個專利嘅。你會見到咧，佢除咗個邊框之外咧，佢個畫面咧其實就已經咧將嗰個黑線位咧就整到非常之細到咧個感覺好似係一個冇咗邊框咁樣嘅狀態嘅。中間位置咧就有一個 TCL 嘅 logo 嘅，而 logo 嘅下方咧其實咧就係仲有一個開山收音咪嘅 paper 掣啦，另外咧就中間位置咧就會有一個嘅按鍵咧就可以出翻一個嘅快 menu 噶噃。咁跟住落去咧就喺個 logo 下邊咧就會有翻一個嘅中間嘅一個底座啊，咁啊方便咧大家咧唔同尺寸都可以擺翻喺呢一個電視櫃上邊啦。嗱，咁今代遙控咧就長方形嘅，非常之直觀，同之前嗰啲咧就相差無幾。咁啊下邊亦都有好多咧呢個快捷鍵啊，方便你即時撳翻啲串流平台出嚟睇嘅。另外咧機嘅角落頭咧仲會有翻一個字樣啊，寫住 Audio by Bang & Olufsen 啊。而機嘅側邊咧，我哋就會見到有一個嘅 logo 啊，寫住 Premium QD Mini LED 啊，咁啊係 TCL 嘅一個技術嚟嘅。機背方面咧就好簡單啊，今次我哋見到咧音響嘅系統咧就會有兩個嘅震子單元喺後方。而兩個嘅低音單元入邊咧，亦都有翻呢個 Audio by Bang & Olufsen 嘅一個字樣啊，做翻呢個專業嘅調音嘅。嗱，跟住咧電視嘅右手邊咧就係 C8K 嘅電源位啦，咁啊非常之正啊，用翻呢個 REC 插頭，方便大家換翻你自己心愛嘅電源先啊。咁跟住咧呢一個嘅底座咧就有一個嘅收線位嘅，咁啊方便大家咧將所有嘅線咧就由中間呢一度走啊。咁而 HDMI 位置咧就會喺我呢一邊嘅，咁啊同大家咧就逐個講下啦。第一個咧就係一個 USB 3.0嘅 port 嚟嘅，第二個就係 USB 2.0，跟住落去咧就係一個 LAN 嘅插頭位啦。再下邊咧就係4個 HDMI 喎，第一個 HDMI 咧就係 4K 144Hz 支援，亦都有埋呢個 EARC 功能嘅 HDMI 1啊。跟住 HDMI 2咧就係 4K 144Hz 嘅，咁而 HDMI 3同4咧都係支援呢個 4K 60Hz 嘅一個 input port 啊。最低咧就會係一個天線嘅插位，再落少少咧就會係一個光纖嘅輸出位置啦。好啦，同大家咧就分享完咧呢一部嘅 TCL 啊 C8K 嘅 QD Mini LED 電視咧嘅外觀之後咧，就同大家直接進入呢一個技術規格，跟住就攞隻 4K UHD 睇串流同埋打機咧，同大家實試一下啦。呢部 TCL 嘅 C8K Premium QD Mini LED 係一部 4K 嘅智能電視啊！佢嘅面板咧用上咗呢個 QD Mini LED 嘅技術，有原生144Hz 嘅刷新率啊，有97% 嘅 DCI-PV 色域認證啊，咁啊支援呢一個 Dolby Vision IQ HDR10、HDR10 Plus、HLG 同埋有呢個 IMAX Enhanced 嘅 mode 嘅。
全新嘅 Kris Grove 嘅 WHVA 面板，除咗畫面上邊嘅黑位夠晒實淨之外咧，佢今代咧仲會有一個叫 Zero Border 嘅一個邊框設計啊，咁啊令到咧呢一個畫面中嘅黑線位咧做到非常之細，咁所以你會見到咧畫面上邊咧其實就直頭係去到嗰條銀色邊嘅位置嘅，個感覺好似係冇咗條邊咁啊，非常之強勁啊！呢一個電視咧就由65寸至到98寸啊，咁啊有唔同嘅一個精準控光分區嘅，咁好似我哋呢部65寸咧就會有1680個嘅，而最強嘅98寸咧就有3840個嘅噃，亦都支援呢一個 Auto Gaming Mode ALLM VRR 144Hz 同埋呢個 DLG 288Hz 嘅噃。咁而亮度方面咧，就呢一部65寸嘅 C8K 咧就有4500 nits 嘅，咁而98寸最強咧就會有成5000 nits 嘅喎。處理晶片方面咧，就用上呢一個全新嘅 TSR AIPQ Processor， 專為呢個 C8K 而設嘅。操作系統咧用翻呢一個 Google TV 嘅，咁啊亦都支援呢個 Game Master 2.0啊。音響系統方面咧，就用上呢一個 Audio by Ben and Olives， 支援翻呢一個 Dolby Atmos DTS Virtual X 㗎。官方售價方面咧，就由65寸嘅16980蚊至到98寸嘅79980蚊不等。好啦，啱啱咧，我哋就用咗我哋 Studio 嘅 4K UHD 啊，呢一個 Magnetar 嘅 UDP98咁啊，接駁咗落去呢一部 TCL C8K 嘅 QD Mini LED 上邊啊，咁啊睇咗幾套唔同嘅電影嘅，咁啊話晒咧佢都話挑戰呢個 OLED 嘅黑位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揾嚟呢一個超黑嘅 The Batman 啦，跟住就大熱嘅九龍城寨，最尾咧就揾埋呢一個蜘蛛網中的女孩啊，咁啊因為呢3套戲嚟講咧，對我都係喺黑位啊或者係啲嘅畫質呈現 Dolby Vision 上邊咧都係非常之容易玩到嘅。咁啊，首先講 The Batman 先。The Batman 咧本身都係一套 Dolby Vision 嘅電影嚟㗎啦。不過咧本身套戲咧其實就非常之黑暗嘅，喺戲院睇咧其實都唔係幾多間戲院頂得住。咁我就揾嚟咧就 Batman 咧就殺入呢一個嘅大樓啦，就黑掹掹個狀態咧就開 lift 門，跟住之後就有好多人咧就用機關槍掃射佢。咁中間嚟講咧，其實就會係一個全黑嘅環境咧，再加埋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子彈火光咁樣嘅。咁啊，再加埋咧前後咧呢一個貓女咧同佢老豆咧就糾纏嗰一幕啊。咁啊，基本上咧其實咧就喺呢一部嘅 QD Mini LED 上邊咧，因為個亮度非常之高啊，咁啊達到4500 nits 嘅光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算係一個咁黑暗嘅環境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喺呢部電視上邊咧睇得清楚嘅。咁我用嘅 mode 咧就係 Dolby Vision IQ 先嘅。咁啊，跟住落去就試埋佢個柔和啊，同埋明亮啊，其他等等啦。咁我發覺咧，如果你係一個插碟嘅模式嚟去玩嘅話咧，佢仲會多個叫 Dolby Vision Game 嘅 mode 嘅。不過咧喺睇電影嘅時候就未必需要啦。嗱，咁我咧先講咗呢個 Dolby Vision IQ 嘅模式先。咁首先咧，佢嗰個亮度咧同埋呢一個對比度咧都推盡晒嘅，都係100嘅呢個度數啊。咁我覺得咧，就算係開燈好、熄燈都好 ，Dolby Vision IQ 嘅好處咧就係會因應翻你現場嘅光暗咧嚟去做翻呢一個畫質嘅調校嘅，令到咧就算喺你熄個燈嘅狀態之下咧，都唔會超爆光，令到眼睛覺得唔舒服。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呢個 C8K 係做到嘅。如果你係玩開呢一個 Dolby Vision 嘅話咧，其實都係用翻呢個柔和模式咧，就更加貼合翻戲院或者係一個標準嘅 Dolby Vision 嘅效果啊。咁喺頭先嚟講咧，我哋睇到咧 The Batman 嗰個黑位咧，其實就唔係話 OLED 嗰種黑掹掹嗰種黑位嚟嘅，黑得嚟咧，你係會睇到咧，仲會有少少細節啦，而且咧個黑色咧唔係一個純黑嘅一個畫質嚟嘅。咁因為咧，始終咧喺呢一個Mini LED 嘅背光燈之下咧，佢都會係一個被動式嘅光源。咁呢個有少少似翻我哋咧投影機咧打落隻幕度嗰個效果嘅。咁佢可以揸到好實嘅黑位，同埋咧，我覺得幾特別嘅咧就係佢可以喺啲黑位同光位中間咧。平時我哋見到有好多咧就係 LED 背光燈嘅電視機都會有一啲嘅光控啊、光暈啊，佢的確咧喺呢一個全新嘅 WHVA 面板上邊咧係可以做到咧係冇咗個光暈咁滯啊！個光暈嗰個位置咧差唔多可以講話你得1-2個 mm 咧，基本上如果你係話你有翻一定嘅距離咧，你都未必會睇得到啊！咁呢個咧從嗰啲火光啊，同埋咧喺呢一啲嘅
嘅槍射嘅時候咧，個子彈射落去 Batman 個身嗰度，跟住你見到個身嘅盔甲嗰啲火光位咧，其實我頭先暫停咗嚟睇過啦。咁啊睇到咧，佢嗰個光位嗰個崩明咧，的確係非常非常之少嘅。咁啊，另外咧就係呢一個九龍城寨之圍城啦。咁啊，呢個咧喺呢個 4K UHD 嘅呈現底下咧，都係有呢個 Dolby Vision 嘅效果嘅。咁所以咧，我都係用翻同一個模式嚟去睇下。呢套戲咧本身就係一個 upscaling 嘅戲嚟嘅，再後加呢個 HDR 嘅效果啦。咁所以咧，你會睇到佢嘅 HDR 嘅喺呢一個 C8K 上面咧，佢嘅呈現咧嗰個閃閃亮嘅效果係非常之明顯嘅。而且咧喺唔同顏色嘅處理上邊咧，佢都做得非常之好啊。咁咧我就揾咗咧林峰咧去攞呢個假身份證呢一段啦。咁我哋咧最容易留意到咧有冇問題咧，就係嗰啲主角嘅額頭光啊。咁啊喺額頭光上面咧，頭先阿林峰咧同埋阿洪金寶大哥咧喺呢個場景上面咧，其實啲額頭光如果處理得唔好嘅話咧，都會有機會咧有少少爆同埋睇唔到入邊啲 detail 嘅。咁但係喺呢一個 Dolby Vision IQ 或者係一個柔和模式之下咧，其實佢都可以清楚睇到額頭嘅 detail 之餘咧，側跟嘅所有東西啲黑位咧，亦都係實淨啊。而且咧佢當佢跑到出去咧，就坐翻一架巴士嘅時候咧，我幾特別就係留意到咧嗰架1號巴士咧係去足圓村嘅，嗰個畫面嘅清晰度咧調升到去一個咁高嘅層次之餘咧，仲可以咧有翻一個明顯嘅對比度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啊！咁同埋咧九龍城寨咧，頭先有講啦，就林峰咧跑出去彌敦道嗰段咧，有好多唔同嘅招牌光管嘅，加埋呢一個 Mini LED 補光燈呈現之下咧，嗰個顏色嘅色域咧係非常非常之高嘅。咁最尾咧就試埋呢一個咧蜘蛛網中的女孩，主要咧就係睇翻咧佢跳落去嗰個浴缸入邊啦，喺水入邊影翻上去嗰種嘅層次感啦。最尾咧就有一個scene咧係會將嗰個爆炸嘅火咧就喺塊一個 full screen 嘅畫面上邊咧呈現啦。咁呢個咧我哋就可以試到呢個 HDR 咧嗰個顏色嘅層次嘅。咁喺呢一部 C8K 上面咧處理得都非常之好喎。喺個聲音上邊嚟講咧，就因為咧佢有呢一個天空聲道嘅喇叭啦，咁所以咧頭先喺 The Batman 有一段咧佢係去到一個 lift 上邊咧射一支嘅槍咁樣，嗰支子彈咧就喺個畫面上面向上飛嘅。呢個咧就非常之明顯咧，喺我哋呢一部電視機上面嘅天花咧係有一個穿透感咧，就直接就兜翻上去呢一個皇帝位上邊啦。整體嚟講咧，3頻都尚算平均嘅，而且咧仲有一啲 setting 校翻都非常之好啊。嗱，除咗黑位有驚喜之外咧，光位都竟然有驚喜啊！咁頭先就喺2個唔同嘅平台，包括咗 Netflix 啦同埋 Disney Plus 揾咗幾套唔同嘅電影嘅。呢幾套戲咧都非常之 extreme 地咧，就有好多黑位啦，或者係有唔同嘅顏色誇張啦，同埋咧係勁多嘅光位嘅。因為呢套黑寡婦咧喺呢個雪地救人呢一段咧，其實真係非常之難演繹嘅。無論係投影機又好啦，OLED 電視又好啦，甚至乎 Mini LED 都好啦。喺呢一度咧，其實通常都好難咧呈現得到一個好多 detail 嘅白位嘅。咁呢一段咧特登咧就揾翻呢一個雪景位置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場景。好似而家呢一個位置咧，平時我哋咧都會見到咧，因為要就翻嗰個亮度唔能夠可以推得好高嘅情況咧，佢就會令到個畫面相對就會暗咗嘅。咁而家我哋呢個 mode 咧就係 Dolby Vision IQ 啦，你會見到咧嗰個黑寡婦同埋佢個妹咧嘅白色嘅衫咧，其實入邊都仲係清楚見到好多唔同嘅細節位置嘅，亦都有翻個 texture 喺度。而難得嘅係咧，中間呢個位置咧，呢一個機艙啊，後邊嘅部分咧，平常我哋都係有機會咧輕輕咁樣立到，見到有嘢就係咁多噶啦。咁但係喺呢一度嚟講咧，我哋會見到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箱啊，見到好多唔同嘅垃圾嘢咧，都可以喺呢個畫面上面睇得翻。咁呢個咧，我覺得咧真係喺嗰個亮度控制上邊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
咁啊，而去到咧就黑豹嘅第一集咧，之前咧我哋有試過咧，通常開嘅字幕嚟講咧，嗰個亮度都會令到咧有少少殘眼，令到辛苦嘅眼睛啊。咁但係咧，頭先我哋喺呢一部 C8K 上邊咧，佢出嚟嗰個畫質咧，喺一個全黑嘅位置咧，我哋見到咧嗰個背光燈啊，佢個控制咧係一個非常之克制嘅亮度嚟嘅，而且咧佢喺一個咁黑嘅環境之下咧，仍然畫面喐動咧，佢都可以見得到有人啊、有車啊、有一個車頭燈啊等等嘅東西都係可以清楚見得翻嘅。喺一個Mini LED 嘅技術上邊咧 ，TCL 咧的確係做得非常之勁啊！毒魔第三集咧，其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難處理嘅。咁啊，我哋揾咗嗰段咧，就係啱啱呢一個 Venom 咧入狗場嗰一段啊。咁因為咧個畫面上面嚟講咧就非常之暗，亦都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黑色嘅一啲狗仔喺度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嘅呈現上邊咧，呢一部 C8K 都可以控制得非常之準確地出到呢一個主角嘅面啦，或者係一個狗上邊嘅一啲色澤啦。咁而且咧有一個 mode 咧，我哋特登轉咗做呢個柔和 mode，仲要調翻暗少少咧，就翻類似我哋睇戲院嗰種嘅感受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就平常嚟講啊 Venom 後邊咧有幾個人行入房嗰度咧係比較難睇到，或者係冇得留意嘅，留意唔到根本就咁。但係咧當我調到咁暗嘅時候咧，後邊有人喺度行嘅時候咧，佢都仲可以咧俾我見到咧有一個人慢慢喺間房度行出嚟咧。呢一點咧，我覺得佢嗰個光嘅控制能力真係非常之勁啊！咁呢個咧都有賴於佢新嘅面板之餘咧，其實就用埋呢一個新嘅 Mini LED 咧，就係佢哋一啲全新嘅技術啊！咁佢哋嘅技術咧就係叫聚合光源晶片啊，加埋呢一個超聚光嘅微透鏡啊，咁咧令到咧佢哋今次咧控制嗰個 LED 嘅光源咧，既可以做到非常之 efficient 之餘咧，亦都嗰個集速力係好好，咁啊所以咧就會射翻落去佢哋呢一塊新嘅呢個 WHVA 面板上面咧，先可以做得出呢個效果啊！真係當佢黑位嘅時候咧，佢真係可以遮到光後邊嘅東西、側邊嘅東西，咁所以咧令到我哋就算 even 係開住個字幕嘅時候咧，嗰個 booming 啊，嗰個光暈咧可以少得咁誇張。咁當然啦，佢有咁好嘅面板同埋呢一個 Mini LED 背光燈，亦都要有新嘅晶片咧嚟去處理嘅。咁啊，所以咧今代咧佢哋新嘅C8K 嘅電視咧就用上一個新嘅晶片，一個 tailor-made for 佢嘅，就叫做 TSR 嘅 AIPQ processor。咁呢一個咧就唔係我哋之前咧就見到 TCL 嘅 AIPQ processor 3.0 或者4.0啦。呢一個咧完全係 tailor-made for 呢一個全新嘅 Mini LED 背光燈啦。加埋呢一個新嘅面板啦，去做出嚟嘅一個晶片啊，主要就係 for 翻咧控制翻嗰個亮度同埋顏色，同埋咧喺嗰個唔同嘅走向上邊點樣高速地去運算，令到咧佢可以既有呢一個靚嘅對比度之餘咧，亦都可以 keep 到個顏色咧，亦都好緊要嘅咧就係 keep 埋個流暢度啊。I'm so sorry. This is the only way. 咁同大家咧就試咗幾套唔同嘅電影啦，咁係時候咧都同大家講下咧呢一部機入邊嘅 setting 咧有啲咩玩嘅喎。咁啊軟件方面咧，佢就用翻呢個 Google TV 啊嘛，咁但係咧其實 Google TV 咧都有啲嘢需要調校翻嘅。咁首先咧遙控上邊咧有一個3劃線呢個掣咧，佢撳咗出嚟咧，佢就會去咗呢一個TCL C8K 呢個專用嘅 Quick Menu 啊。咁啊開咗嚟呢度咧，其實佢就有好多唔同嘅設定可以俾你搞翻嘅。咁譬如好似話圖效呢一度咧，咁就會係呢個畫質模式啦。咁啊既有呢一個 Dolby Vision IQ 啦，亦都有明亮 mode 啦。咁啊亦都有柔和 mode 嘅。咁如果咧你喺呢一個電視上邊，你個 source 係 Dolby Vision 嘅話咧，基本上佢就會有呢幾個俾你校。如果你係用呢一個 4K UHD，即係經過 HDMI 入嘅話，佢就頭先都有講啦，多咗個 Dolby Vision Gaming 嘅。咁另外咧，如果你係一個 4K HDR 嘅畫質咧，好似頭先一個蜘蛛網中的女孩啦，其實佢就會多咗一個 IMAX Mode 添嘅。咁啊，而家咧我哋見到呢個畫面咧，其實就係奇異博士嘅。頭先我試過一段啦，咁既顏色好之餘咧，其實佢嗰個 Dolby Vision 係非常之好睇嘅。譬如我哋見到咧，而家奇異博士手上邊呢一個嘅發印啦，咁佢會發出呢個光芒咧，其實基本上咧，如果你係熄燈睇，甚至乎開燈睇咧，喺 Dolby Vision IQ 之下咧，都非常之靚仔嘅。
好啦，一轉咗呢一個聲音效果出嚟咧，就會即刻見到啊 Audio by Bang & Olufsen 啊，咁啊見到咧，其實咧佢有幾個唔同模式嘅，有影院、有新聞、有音樂、有遊戲、有夜間、有體育咁樣，亦都有自定義嘅。咁自定義撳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啦，呢個 Biosonic 嘅一個位置咧，亦都會即刻撻着翻嘅。咁入去有啲咩玩咧？咁入去咧，其實咧呢度咧就可以俾你教翻咧呢一個 B&O 啊。佢俾翻你一個嘅即係個 default 調校嘅效果。咁啊呢個咧就係佢哋做個調音啦。咁啊呢個可以玩翻高亮啦。如果你想要活力多少少，即係話大咧咪勁啲啦。咁啊如果你話我想要人聲多啲，我想要暖聲，我比較中意暖聲嘅人，咁你可以咁樣慢慢做個調校。設定下邊嘅系統咧，亦都有一啲位咧一定要設置翻嘅。咁就係咧就入邊有個遊戲大師啊。咁呢個遊戲大師入邊咧，其實就可以俾你 assign 翻咧每一個 port 咧究竟係點樣。遊戲大師嘅意思即係你行唔行 VRR 啊、ALLM 等等嘅功能啦。咁譬如好似話而家我呢個 HDMI1 我就 set 咗自動，咁當有呢個 VRR 同埋 ALLM 嘅輸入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撻着翻遊戲大師嘅功能，即係開 Game Menu 啦。咁啊，講到遊戲大師呢一個功能咧，咁而家咧我就揾部 PS5 Pro 啊，插入去呢一個嘅 C8K 度試一試咧，佢要食呢個 4K 120Hz 嘅狀態之後會係點先？好啦，啱啱咧小室就用咗呢個 PS5 Pro 咧，就接駁翻呢一個 TCL 嘅 C8K 啊，咁啊一駁咗出嚟之後咧，其實佢已經認到呢一部係 PS5 Pro 啦。咁咧呢一個嘅遊戲大師2.0嘅 menu 咧就 show 咗出嚟啦。咁啊見到啦，佢上下咧都會有一個 display 嘅。咁下邊呢一啲咧就係一啲 menu 啦，可以俾你選擇翻啦。咁啊見到有遊戲圖效嗰度咧就寫住標準遊戲嘅，跟住入邊就仲有一個 FPS mode 啦，或者係 RPG mode 啊。咁啊另外隔離咧就 ALLM 啦，同埋呢個 VRR 嘅功能開閂都可以設定嘅。咁咧而隔離仲會有更多設定，入邊有啲咩咧？咁咧佢有一個高幀率模式嘅。咁呢個高幀率模式咧開咗之後咧就可以支援翻高過120Hz 嘅畫格嘅。咁啊而家咧我用 PS5 咧，其實開咗佢咧佢都係可以寫得到啊，咁真係冇乜問題。咁你見到啦，最上面呢度咧就會 keep 住咧有一個嘅 frame per second 嘅一個 frame rate 走翻出嚟嘅，咁啊同埋一啲嘅 information 咯。其實咧呢一個電視機咧，除咗係有頭先我哋所試到嘅 Dolby Vision 模式之外咧，仲有幾個唔同嘅模式嘅。咁而家部 PS5 咧入邊都裝咗呢個 Netflix 嘅，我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呢個效果究竟係點先。好，咁而家咧就喺呢個 PS5 Pro 入邊啊，揾咗一個 Netflix 嘅 app 就篤咗個澳本海默嚟去睇睇。咁嗱，本身咧淨係得 4K 解像度嘅啫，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喺個圖效上面咧就會多咗好多唔同嘅設定可以揀翻嘅，譬如好似話電影啦、Film Maker Mode 啦、體育啦同埋標準嘅。咁我每次轉嘅時候咧，你都會見到個畫面上面嚟講都有少少分別。另外咧仲有一個叫智能圖效嘅東西㗎。呢個智能圖效嘅模式咧，其實即係話佢會因應你個畫面上面做緊啲乜嘢咧，嚟去做翻一個自動嘅設置嘅。即係佢睇到你係睇緊電影，佢就會出翻去你個電影模式。跟住之後咧就睇緊電視劇，佢就會做翻個標準等等嘅。咁呢個咧就睇翻咧你自己覺得可唔可以咧用佢嘅 AI 嚟去 suitable 翻你個畫質啦。嗱咁咧去咗 IMAX mode 之後咧，會見到隔離亮度都會灰咗嘅。咁因為咧 IMAX mode 咧其實佢係任何嘅東西亮度都唔可以俾你調校。咁所以咧如果你玩 IMAX 嘅狀態底下咧，就會有呢個情況嘅。但係咧喺畫面上面嚟講咧，用 IMAX mode 咧係非常之標準，而且咧畫質上邊啊、流暢度啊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咧仲會有翻咧 TCL 自己 default 嘅電影 mode 啦，同埋 Film Maker mode 嘅。所以咧你話如果你想睇電影嚟講咧係冇 Dolby Vision 嘅電影啦，咁好似話 HDR10 啊、HDR10 Plus 啊，或者係甚至乎 SDR 嘅戲咧，其實都可以用翻呢一個 Film Maker mode 咧嚟去對準翻咧呢一啲荷里活電影嘅一啲原汁原味嘅效果啊！嗱，今次咧小室咧就再次實測咧呢一個 TCL 嘅電視啊，呢個 C8K 嘅 QD Mini LED 電視啊，喺亮度上邊嚟講咧，其實佢係可以完勝呢個 OLED 嘅效果嘅。咁另外咧，以前一直為人一個詬病嘅黑位咧，喺嗰個黑位唔夠實啊，或者黑位同埋白位中間嗰個 booming 咧，都係可以咧喺呢一個嘅面板上面做到個解決啊。咁唯一一樣嘢咧係仲係需要改善嘅咧，就會係個可視角度啦。咁
咁而家咧基本上咧，我坐喺呢個位嘅時候咧，我望落去咧，嗰個顏色啊同埋嗰個光度咧，都係比我正面睇或者喺側邊兩邊睇咧係會有少少嘅分別嘅。但係咧就唔係話好似以前咁樣望落去咧，整體畫面灰濛濛一片嘅。咁而呢一部電視機咧就係65寸嘅型號啊，可以話係系列中嘅最細嘅。咁佢對上咧就仲有75寸啦、85寸啦同埋98寸。咁而且價錢嚟講咧，雖然我剛才講個官方定價咧係可能會覺得咦比較貴喎，但係咧其實以我所知咧，坊間咧入手咧嗰個價錢已經係非常之優惠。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去翻坊間嘅唔同鋪頭去再睇睇嘅。好啦，咁啊今次咧就同大家咧分享呢一個 TCL 嘅 C8K 嘅一個 QD Mini LED 電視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有啲咩 comment 咧，歡迎喺留言下邊話翻俾我知嘅。咁可以亦都會喺呢個討論區開翻個 post 咧同大家分享，因為我哋討論區都有好多 TCL 嘅粉絲啊。好，咁啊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再撳埋我嘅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